大家好啊，咁又係我阿 Alan 啊，今日就想講點樣做一個 Intel 嘅1分鐘突破，係啦，事不宜遲啦，直接開始啦，左邊呢個軟件係叫 Trading Terminal 嘅一個 Level Two 啦，Market Atlas 啦，咁就要俾99蚊美金一個月去 subscribe 先用到嘅，咁可以睇到晒所有嘅賣單啦喺上方啦，即係有幾多人願意用一個俾市價，呢個係市價啦，紅綠色呢個線係市價啦，比市價高嘅價錢願意去賣出個股票，而下邊就係願意俾低個市價去買入一隻股票。咁誒右邊呢一個係 TradingView 嘅睇圖軟件啦，亦都可以有一個回放嘅功能啦，咁啊可以做一個 replay 啦呢度。我首先要揀咗一分鐘圖先，跟住之後呢，因為呢個係1分鐘嘅突破，咁我通常呢就會開8個呢啲咁嘅圖啦，開5分鐘圖啦，咁去睇一隻股票，即係8隻啦，揀一個係有啲咩 set up，我會做啦。首先第一就係嗰個 level two 嗰日啦，就比較係多單向上嘅。係啦，小單向下嘅，上邊呢一個係未開市啦，一開市就會唔同咗啦，係啦，一開始就上面嘅單係近啲，亦都大啲，下邊得86蚊啦，咁86蚊喺呢啲位啦，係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咁我哋開始回放呢部分嘅影片先。呢個係回放掣啦，撳呢個剪掣啦，校翻1秒鐘啦，1x 啊，可以開始嘅。咁我做一個模擬買入嘅，係啦，用翻一個合理 day trade 賺到錢嘅數啦，大約係600股咯，係啦，即係幾十萬啦。因為其實如果你 day trade 玩到咁上下咧，你個本金咧幾十萬咧，咁會係好啲咯。因為一個月我當賺20%，十幾萬到係做得到咯。而如果低過十幾萬呢個數，因為你其實係 day trade 係叫做有風險噶嘛，咁十幾萬去做全職先至符合呢個風險咯，即係我自己嘅角度咁樣咯。咁啊〜如果你技術好啲嘅，可以用50萬去每個月賺30%，即係15萬啦，呢條數咯，就係穩陣嘅。當然技術要夠啦。事不宜遲啦，可以開始。一開始啦，我就睇住8個圖啦。我留意緊呢隻 Intel 啦。咁呢度有個阻力位啦，呢個阻力位亦都係之前嘅高位啦，之前係高位啦，支持阻力位啦。等佢收一分鐘，差唔多就一分鐘啦。我可以大約喺佢升穿又 hold 到嘅時候，亦都上邊係有大單，下邊係冇嘅，好明顯見到係好少嘅。我等佢一分鐘完咗先啦，因為呢個一分鐘圖嚟嘅。呢支竹仲喐緊，即係代表佢未完一分鐘。我隨時準備買入啦，因為見到 level two 都靚啦，亦都係突破位，我即係冇得再靚㗎啦。呢個買入位其實係啦，嗱，依家就買入啦。我 stop loss 會 set 喺邊咧？我 stop loss 會係喺嗰個 VWAP 嘅低少少啦，或者啲竹嘅竹底啦，係啦。亦都俾啲耐性啦。我 take profit 位咧會係 set 喺邊度咧？首先88蚊啦，90蚊啦。我哋第一個 take profit 位就 set 喺88蚊先啦，因為第一轉就通常係快食嘅，係啦。亦都可以 set 高少少，因為佢
依支針係即係佢有機會再上啲噶嘛，係啊，咁啊，因為佢90蚊有 order 啦，咁啊俾耐性啦，咁啊 set 翻去90蚊先，陣間再褪，咁啊較快啲5倍啦，呢邊有5倍啦。咁你會見到喺個 VWAP 喺條線搭住咗嘅，咁啊亦都嗰個 stop loss 即係唔好太緊啦，因為太緊就好容易 stop out。咁你買幾多股數就呢個距離同埋呢個距離嘅中間啦，咁就嗰個價錢嗰個價差除翻你1%你個倉位嗰個 risk 啦，即係 risk 幾多錢啦，咁佢從而計翻一個股數嘅，係啦。即係譬如我而家600股 risk 緊係呢度係87.05同埋86，即係大概係1蚊到啦。咁我就 risk 緊600蚊㗎啦，600蚊就即係6萬蚊美金倉位就可以 afford 到呢一個注碼啦。咁你睇1分鐘圖啦，留意啦，係咯。賣出嗰個位咧，就最好就當佢嗰支竹咧，即係有個轉勢或者係即係譬如依家就 hold 一 hold 啦，呢啲可以等佢呢個推到上嚟呢個位啦，stop loss 亦都係咯，因為 level two 都仲 OK 啊，係咯，一支竹嘅竹底啦，上一支竹嘅竹底啦，將個 stop loss 一路推上去啦，咁啊穿咗啦，咁啊穿咗咧。就 hold 一陣啦，因為佢呢度87.25有個大單啦，咁啊可以俾啲耐性睇下佢，咦到咗啦，咁我哋可以做第二注啦，呢度買入啦，咁照舊個 stop loss 都係 set 喺呢條阻力位低少少啦，因為佢呢度有個 EMA support 啊，咁可能貼近 EMA 多啲啦，係咯，咁樣做咯，呢條藍色線係個買入位啊，咁嗰個 take profit 嗰個位咧，就呢啲情況就會 set 喺90蚊啦，因為90蚊有大 order 啦。亦都 Intel 呢隻股票比較強嘅關係啦，咁我哋會睇下對上就冇大 order 啦。因為如果對上有嘅，可以食多啲啦。100蚊有，90蚊有，咁其實呢啲情況我都係會選擇食90蚊嘅，因為比較係保守少少啦，係咯。咁啊一路觀察住啦，睇下有冇穿呢個支持位啦。啱啱突破咗嗰個阻力位啊，咁就阻力變支持，咁啊 set 翻上少少，因為條 EMA 向緊上啦，咁亦都可以較快多少少。係啦，呢個係用咗兩個策略嘅，一個 VWAP 嗰度拉回嘅一個買入咁樣咯。咁亦都俾少少耐性啦。咁啊，呢要10X 呢邊都要10X 啦。呢停一停，走一走佢先，等咗一陣啊，因為咁啊呢邊 play 翻啦。咁啊呢一個形態咧都 OK 嘅，因為其實佢係 consolidate 緊，即係個區間收窄緊，等緊一個突破啦，一個類似三角形嘅一個突破啦，係咯。咁啊，而家突破咗上去啦，突破咗呢個三角形啦。咁啊，90蚊食，係啊，兩個策略，一係就咧，依家睇翻2分鐘圖啦，因為其實個成交量一路跌緊㗎，但係佢依家又升翻呢個位，大成交咁樣突破呢個三角形啊，咁啊good signal 嚟嘅呢個，咁啊去到呢啲位都俾啲耐性啦，因為其實佢係有個支持喺呢度，亦都可以支持喺呢度咯，亦都個 EMA 都叫做有時會假突破，穿一穿咗彈翻上去嘅，係啦，咁啊依家就其實依家係10倍速度嚟嘅，係啦，咁啊可以俾少少耐性，咁啊一路 monitor 住個 level two 睇下有冇變喎，95蚊有大單，90蚊有大單，係咯。咁啊，90蚊有大單咁就食晒先啦，因為呢度都講緊係
個 risk 都唔大，細過啱啱添，因為呢度87.5 stop loss 都係86.74，即係少過1蚊添，因為少過1% 啦 stop loss，亦都可以將個 stop loss 推高啦，去到 VWAP 啦，當佢升咗咁上下，亦都可以再推多少少咯，係咯，因為呢度有個 EMA，當然我哋盡量 EMA 就睇5分鐘啦，但係開市嗰陣時睇1分鐘都問題不大嘅，係啦，咁啊 OK 咯，咁個 level two 啊有啲滯後啊，咁啊咦到咗啦，咁啊食咗啦，咁啊睇下賺幾多錢先呢個倉位，即係頭先係 risk 緊大約係600股咁啊1蚊啦，即係第一注係 risk 600蚊啦，第二注咧就 risk 緊係大約係400零蚊至500蚊度啦，咁啊停咗啦，係啦，咁啊睇下賺幾多錢咯，total 賺咗1908蚊嘅，係啦，咁啊做咗兩個 trade 嘅，咁就 risk 緊係大約係600蚊加400蚊左緊咯。即係 risk 緊1000蚊，但係賺咗1908蚊，即係個 RR 1:2咧。但係第一個 trade 係食近咗啦，亦都可以考慮埋呢個因素啦。係啦，咁樣呢個 trade 係唔錯嘅。咁你可以食少，即係個 RR 即係1:2差唔多，其實都唔錯啊。咁亦都可以食完之後揾個第二隻股票啦。係啦，因為上邊見 level two 都差唔多息，即係呢支消失咗之後咧，可能會變㗎。有時啲大行咧好得意嘅，咁我哋都可以，佢而家10倍速度都叫最快啦。咁啊喺度可以觀察一下，因為佢有時穿咗之後，上邊亦都突然間有啲大單出咗嚟啦。佢因為呢啲係可能係啲大行嘅一啲 algorithm 啦，即係嗰啲 AI 嗰啲嘢啊，機械人咁樣。咁啊喺度喐啦，咦？咁我見到95蚊有張大單，咁啊拉上嘅機會會大啲啦。都90蚊一路都冇跌穿咯，係咯。咁事實上當日 Intel 咧，亦都係走勢好強勁嘅。咁我哋可以1分鐘一支燭啦，咁啊一路一路咁樣上，亦都係唔穿嗰個1分鐘嘅20 EMA 啦，或者5分鐘其實佢9 EMA 都冇穿嘅。咁去到呢啲位咧，一穿咗就即係如果用另外一個策略咧，亦都可以係唔放住嘅，即係一路 hold 住，等佢真係跌穿咗先放嘅。咁啊，各有利弊啦，因為筆資金喺一隻股票入邊，咁你變咗 lock 死咗就玩唔到其他，亦都有時新手嚟講啊，就甚至乎我自己都會專注落一隻股票先嘅，即係寧願一隻做好佢，好過你同一時間做，但係做唔好，跟住就變咗嗰個利潤都唔係咁合乎理想啦。OK，咁啊，今日去到呢度。